Hello， 大家好，我係 Owen。Hello，我係 Candy。係啊，又同大家見面啦。嗱，今次咧我哋嚟到中山嘅美食之鄉嘅一個沙溪鎮啊。咁啊，講得沙溪咧，大家第一諗法係咩嚟嘅？諗到佢嘅沙溪扣肉啦，沙溪扣肉啦。佢係咪專門做嗰個服裝嘅？哦，你講我話食嘢啊，咁又係嘅。沙溪嘅服裝都好出名嘅嚇。咁啊，其實好多樓友咧嚟翻我哋中山咧，睇樓又好啦，旅遊又好啦，其實最重要咧係揾靚嘢食噶嘛，係咪先？咁所以沙溪咧呢一度咧就我哋平時咧有時嘅放假或者係晚黑收工咧嚟沙溪食宵夜咧都好豐富，好多選擇㗎。從市區嗰邊東區過嚟都係10零分鐘到嘅啫喎。係啊係，我哋今日喺東區嗰邊過嚟，其實都係經過咗我哋食旗區啦，然之後嚟到西區隔離嘅沙溪啦嚇。咁呢個位置其實好多樓友咧，以前如果有睇過城規樓嘅話，特別係西區一定唔會陌生嘅，因為呢度咧同我哋城規嘅西區其實黐得好埋嘅，即係講緊咧可能係2分鐘啊就可以去到西區啦嚇。其實根本就冇意識到係沙溪定係西區嗰邊。冇錯，其實佢連得太近啦。係啊，沙溪咧就呢度咧佢嘅一個常住人口都非常之多啦，咁加上呢度嘅美食咧同埋佢嘅產業都係有分咁上下嘅，所以呢一度咧佢嘅一個居住率都係非常之高嘅嚇。咁今次同大家咧就介紹翻我哋沙溪鼎鼎有名嘅一個大盤啊，金溪龍集。係啦，係啊，咁啊，上次我哋同事阿 J 哥咧，同大家又介紹咗我哋嘅細單位啦，細單位咯，咁大家有冇興趣睇睇呢一度嘅大戶型咧？嗱，呢度咧講緊係有個176方嘅，哇，前後南北對路啊，哇，嗰個景真係冇得頂啊，前後冇遮擋，係嘛？係啦，冇錯，即係你可以睇到我哋出邊嘅所有景㗎啦。冇錯冇錯，好開揚嘅。跟住仲有一個重點係咩咧？因為大家諗得個大平層大單位咧，可能即係可能分分鐘個價錢啊，總銀碼可能係200幾成300萬，係咪？係啦係啦。喺呢度你估下幾錢咧？你哋估唔估到咧？8000蚊啊，陰公，總銀碼150萬到176方。嗱，而家今晚我哋鏡頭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啊，最後尾咧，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我哋咧拍完呢個樓盤之後咧，仲會帶大家咧睇睇呢一個周邊嘅商業配套啦，同埋呢個交通啦。點樣翻香港有啲咩嘢直通巴士可以選擇，路程又有幾遠幾長時間，係嘛？咁啊，俾大家做一個全方位嘅了解。OK， 今晚鏡頭我哋先睇睇先。好啦，而家上到嚟我哋現場，哇！呢個電梯豪宅，居然冇冷氣，真係差評。但係上到嚟，俾我吐槽佢嗰個空調。咁事實係㗎嘛，係咪先？豪宅樓王單位，上到嚟咧呢度咧就2梯2房啦嚇。咁呢個設計咧就 OK 嘅。嗱，大家見到呢2部 lift 咧就一邊一戶啦，就可以講係單梯獨戶。跟住中間咧可以整一個咁嘅平方咁啊架開。好處咧就係2個對家咧就唔使話係大家有隱私嘅干擾啦。係啦。仲有一個好處就係撳電梯咧就你可以睇呢部都可以睇嗰部，2部都可以用到嚇。係可以用到，但係呢個位置嘅話可以屬於我哋自己用。大家一人一半咯嚇，冇咩爭拗啦嚇。咁呢個採光又 OK 嘅嚇。咁我哋就睇睇呢個位置啦嗱。呢度咧係屬於我哋嘅走火通道，大家都可以先睇下。佢呢個設計咧就好奇怪㗎嗱，覺得咧呢邊大家見到左右兩邊咧有2個門口，咁呢個門口喺邊度咧？就連翻我哋每一戶嘅一個生活露台嗰邊嘅。生活露台嗰度。係，即係等於多咗一個逃生通道，即係你除咗喺大門口行出嚟咧，呢個生活露台都可以行出嚟。當然呢間鎖咗打唔開嚇，跟住去到呢個位置咧，先至係我哋嘅走火通道。啊，呢個未鎖啊，嗱呢度走火通道啦。咁即係等於點講咧？佢係有好有唔好。好咧就係多咗一個逃生嘅通道嚇，更加個安全。唔好咧就係你陣間去現場睇一睇，知得好奇怪嘅。有啲人咧唔一定中意呢個設計，我同你講。咁一般大戶型嘅話，佢都係有2個門㗎。係啊，有我之前喺東區嗰度咧，就嗰個樓盤就係咁，喺個陽台嗰度有個消防通道行出嚟嘅。呢個你睇睇嗱，我哋先睇。我哋而家睇嘅係嗰個176方嘅，咁佢講係3房嘅，其實呢度做咗4房㗎嚇。因為佢有間房係贈送啦，同埋咧呢個戶型咧有少少變動啊。我哋先睇冇改動過。係啦，冇改動嗰個。嚟呢邊睇睇。哇！嗱，入嚟咧，佢個空間感咧就係真係非常舒適啦。我係最中意睇大戶型、睇豪宅，我就中意睇到成個人都好精神，好開闊、好開心啦，係嘛？咁大個空間。嗱，佢呢度咧就冇點變下，就係將呢個走廊位呢個牆咧係拆咗少少，做咗一個裝飾啦，係搬上呢度牆噶嘛嚇。咁啊呢個後邊咧係有間房同埋一個我哋嘅公用衛生間啦嚇。咁如果係有需要，可以做一個長者房，做一個套間都得。係，如果長者房嘅話，近洗手間嘅話，亦都比較方便咯。咁我呢個位亦都對出外面一個露台嚟嘅，係共用一個大露台嘅位置㗎啦。如果開不開嘅話，就呢度連通埋嗰邊嘅話，都可以全部將佢封晒一齊嘅話，呢個空間就會變得好大啦。係啦，同埋佢呢個咧係南向望翻個山景，你睇下前面好遠嘅樓，佢完全冇遮擋嘅。我哋一陣間喺露台就睇啦。跟住佢呢個洗手間咧都係闊落，同埋咧好乾爽。因為隔離咧呢度咧，你睇個窗啊，呢個窗咧嗱。佢好通風嘅打開，當然依家係貼咗個磨砂玻璃之下，其實好舒服嘅嚇。而且呢個空間夠細大，所以呢個做一個長者套房咧就係冇敵。我建議係做一個套房好啲，將呢個走廊位用翻。係啊，唔係啊，佢如果走廊用翻嘅話，其他房嘅話佢就冇公用衞生間啦。
咁又係係啊。不過佢入邊其實有個洗手間咧，佢可以做一個套間，係啊。有冇睇翻個人啦？我覺得個人可以咁樣設計咯。OK，咁我哋睇睇呢個餐客廳啦。嗱，而家個客廳咧就目測係4.5米嘅開間，咁呢個進深咧都成5.5米啦，都好闊落㗎啦，已經係，即係冇拆過嗰啲其他嘢㗎嚇。咁我哋睇睇啦，呢個空間你就放翻嗱，而家我哋示範單位咧就冇放電視咩，其實你求其放啦，70幾寸啊，100寸應該係不100寸都可以，因為佢個廳夠闊夠大啊。而且個層高都 OK 啦，佢依家做咗無主燈嘅一個設計啦，咁樣係做一個燈帶嘅裝飾，同埋個中央冷氣，所以呢個地方都係用得盡幾好嘅嚇。咁大嘅客廳嘅話咧，經常叫啲朋友過嚟開 party 都冇問題。嗱，呢個重點啦，嗱，睇下呢個無敵嘅視野啦，嗱，哇，行出嚟啦！呢啲先係叫做舒服啦，咁個個都嫌沙溪係浸溪，其實呢度咧我哋過係市區真係好方便，3-5分鐘嘅一個路程，同埋咧呢一度啦，大家留意下嗱，呢個我哋西南圍呢個位置樓下咧就有啲好似變電站咁樣啦嚇，咁其實咧我哋喺發展商嗰邊同時了解到咧，佢嗰度咧佢話係一個教學嘅一個設施嚟嘅，佢係而家唔係話做翻個變電站嘅使用功能，所以大家唔需要話擔心話變電站有咩輻射嗰啲唔會嘅，佢係一個教學功能嘅一個學校咁樣嘅形式啊，我覺得係 OK 嚇。冇得輸㗎，呢個係南向啊，望翻城市前邊係完全冇遮擋嘅。咁同埋咧，佢呢個戶型咧係做咗係前後雙露台嘅。咁佢嘅生活露台咧都係一大賣點嘅喎。我哋先睇下啦。其實呢個空間我覺得非常之中意嘅。中意嚇，因為佢呢個同嗰個廚房又連埋一齊又方便係咪？冇錯，兼且呢個廚房嘅話，3-4個人喺呢個廚房去平時煮飯啊都可以啊，冇問題，完全都唔會話壓迫嗰個狀態咯。睇翻我呢個冰箱嘅話，雙開門嘅大冰箱完全夠晒我哋用啦。就最中意呢個位置就係家政間，終於有一個家政間啊！一大平層嘅話，有家政間嘅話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啊，呢個雙控套湯都係完全喺呢度啦啊！咁平時啊我哋洗嗰啲污糟嘢啊，同埋我哋啲拖把都完全可以放喺呢個位置啦啊！完全可以用到翻呢個位置。睇到呢度先至感覺到有啲似豪宅個 feel 係咪？係啊！嗱，佢呢一度咧全部都係露台嚟嘅，即係送一半面積嚇。咁頭先我哋喺出邊見到個大門口嗰個位置就係呢個啦，呢個位置。呢度可以通到我哋嘅消防通道。係啦，咁啊呢度如果有個門咧，就唔係話個個都中意啦嚇。咁啊各位老友，大家有啲咩諗法咧，都係歡迎大家留翻言喺我哋評論區啦嚇。我榮哥，你睇下呢個位置，你中唔中意啊？點啊？我就好中意啦，就係因為咁樣食完飯之後咧，喺呢個位置攤翻支紅酒係嘛，望埋出面個景。食啲餐後水果係呢個私人嘅獨享空間咯。咁啊係，因為佢個功能比較多咧，其實咁樣用翻咧就非常之有嗰個情調啦，係咪先嚇？咁因為點解呢個餐廳位老實講，我覺得佢係有啲減分。點解咧？因為佢呢度咧，如果做到好似我哋嘅客廳咁樣嚇，你睇下呢度咧，完全係可以做翻個客廳咁樣嘅，掂冇多謝啦係嘛？咁呢度少咗成1/3，所以呢度稍微窄咗少少，我覺得對呢個豪宅咧，我覺得有少少欠缺嚇，我覺得。咁可能佢間房係大咗啲咧，係嘛？咁大家睇到房間啦，嗱，佢呢度咧就門口有一間，咁入邊仲有3間房嘅。咁呢間房嘅話就可以做我哋嘅細路仔嘅房咯。子房係嘛？係啦，佢做翻啲櫃。呢度咧就得一邊來床嚟，少少麻煩啦嚇。你貼翻個飄窗，稍微細咗少少，因為呢畢竟係176方嘅豪宅㗎嘛。係嘛？咁我哋再睇翻入邊，嗱呢度主人房最後尾先睇咧，就睇呢間啦。嗱呢間房同頭先隔離一樣，都係北向嚇，呢2間係北向嘅，但係呢間房就大好多。而家咧就可以放咗張 queen size 嘅床啦，同埋做咗床頭櫃。呢度都係有書台啊，同埋呢個位置咧原先啊，我哋開發商佢設計嗰陣時係一個洗手間嘅啊，但係佢係好細嘅洗手間嗱。咁而家做到咧做個少少地嘅呢個衣櫃。咁我覺得如果做個洗手間其實仲好，係啊。咁呢度可以做翻個衣櫃，因為唔一定係做翻咁多書台嘅。老實講，咁就睇翻自己個人設計。佢本身係3個廁所，咁啊最後尾再睇睇我哋主人房啦。哇！呢個主人房就可以襯得上豪宅呢2個字啦嚇，呢個 feel。係啦。嗱呢啲 king size 嘅床啦，同埋咧按摩椅啊，大把空間你做。但係唔知點解佢呢個飄台又唔可以 book 咗佢咧？如果 book 咗佢就呢間房就係靚仔，更加大咯。係啊，你都唔見到床頭櫃特別大 size 啊？係啊，我覺得佢真係床頭櫃特別大。好奢侈喎！咁大個床頭櫃即係差唔多一個書台咁樣啦。咁唔係點解算得豪宅咧？係嘛？係啊，同埋佢望翻出嚟個景咧都係靚仔嚇，都係冇遮擋嘅呢個。同我哋露台望翻出去一樣咧，因為石面牆咧全部都係窗台嚟嘅，咁所以望翻出去嘅自然採光都好靚仔。但係咧就呢個位置咧，大家見到入門口都留咗好大個位咧，俾我哋女主人咧可以買好多啲衫啊啲首飾品喺度都得啊。呢度同埋呢個後邊都有嘅啊。跟住仲有就係我哋嘅套間，佢呢個洗手間入邊咧係而家咧佢留咗咁大個空間喺個淋浴區，其實加個浴缸係冇問題，因為呢度咧好大個走盞空間喺度嚇，因為佢呢度放咗個雙星盆喺度啦。呢度洗手盆啊，嗰啲坐廁嗰啲空間係咁大空間嘅豪宅嘅話，冇浴缸嘅話真係唔掂水。係啊，有減分啦。係啊，整體嚟講咧，佢呢度咧就係等於3加1做4房啦嚇。咁主要賣點就係呢個客廳還算 OK 啦，同埋咧呢個景呢個視野係冇遮擋，係非常之靚仔嘅嚇。但係重點大家記得嚇，呢一個咧佢就係無批交付嘅，要自己要設計要裝修啦嚇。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正常嘅一個戶型嘅一個showroom啦。咁我哋隔離咧仲有個
變動咗少少嘅，冇錯。俾大家睇睇又有啲咩唔同啦嚇。OK，跟住鏡頭呢邊嚟睇睇。嗱，如果咧就有啲親朋好友咧一齊上嚟睇樓，佢哋都中意大戶型嘅咧，我建議你一層兩個一齊買，買隔離咯，做鄰居啦，係嘛？先係啦，中間個屏風就唔使做啦。嗱，呢度又有啲間隔，其實一樣嘅。咚咚咚咚，睇下呢個廳，哇！呢個廳 O 唔 OK 啊？呢個廳較晒闊落啦。哇！呢度差唔多成5米半嘅一個開間啊，非常之靚仔啦嚇。佢點解會咁大咧？呢個圍座感覺俾我好似開會啊，同埋要開個大波住，要喺度傾嘅感覺咯。咁即係坐翻10個8個朋友，真係完全冇壓力㗎，係啊。咁最重要咧，佢就係將呢個我哋頭先呢個走廊位呢個牆咧拆咗啦，拆咗啦已經，拆咗啦。咁呢個就係頭先嗰個工位。我同你講嗱，啱開始咧，我第一次睇到懵逼啦。佢咁樣似我完全冇感覺到啊！後尾我先，哇！呢度仲有一個洗手間，真係設計得好巧妙啊！佢咁樣啊，一樣嘅嗱，空間係一樣嘅，佢做咗少少嘅一個變動嚇。係佢鋪開咗之後，呢一度就留咗另外書房嘅位置咯，啊，單獨一個創意空間咯。頭先嗰間長者房就係呢個啦。係啦，就係呢個位置啦。咁佢又拆咗呢個牆，將呢間房又拆通，再連翻呢個露台。哇！呢個啊掂啊，唯獨唔爭少少就係可能係呢個唔打得。如果唔係佢呢個打翻出去咧都好靚嘅，更加舒服。推翻出去，哇！呢個真係冇得輸啊！呢個啊，但係咁樣我覺得都夠用啦，170幾方嚇。嗱呢個廳改完之後就靚好多啦。咁啊，其他呢度咧就冇咩變動啦嚇，基本上就一樣噶啦嚇，就係一個裝修嘅風格唔同啊，包括我哋嘅一個電器嘅收納啦嚇。嗰啲鍋爐啊等等嘅烤箱啊，全部都做翻晒啦嚇。咁呢度咧，我覺得就個設計好似靚仔過頭先嗰個 Open Kitchen 嘛，全部做晒噶嘛。咁呢個 feel 咪出嚟咯嚇。你應該係中意呢種 feel 啦，係嘛？我哋都要炒嗰啲係煙味重嘅。喺呢度要拉一個。就呢度就可以做一個趟門啦，做個趟門啦。係啦，直接喺呢度可以做個趟門。嗱，咁其他呢啲就係同頭先嗰度都係一樣嘅嚇，冇咩變化嚇。咁啊，主要都係改咗呢個位置。咁啊，房間嗰度睇睇房間呢度咧，嗱，佢呢兩間北向房咧做咗一間啊，呢啲啊好似幾養心嘅一個嚇，飲下茶嘅茶室咁樣嚇。你係咪想上去試下係咪？睇下呢度要，咦？呢張凳我睇得幾特別啊喎！嗱，呢個咧啱我多啲，日式嘅茶室啊，有個靠背噶嘛，啊咁樣舒服啲我覺得。如果唔係坐嗰個都冇得靠，我唔慣坐唔得5分鐘唔掂㗎啦。OK，我哋再睇睇隔離嘅房間啦。哎呀，呢啲真係，我覺得又點講咧？間中試下就 OK，你我日日。你長期咁樣坐真係唔掂。唔掂。嗱，呢間房同頭先嗰度一樣啊，都係。洗手間真係改咗，佢都係冇做洗手間。因為廁所太細咧，可能就冇得沖涼嗰個位置啦。啊，咁咪做咗個細啲嘅衣帽間咁。衣帽間嘅位置咯。再睇下呢個主人房。呢邊基本上都冇乜變動啊，一樣㗎啦，都係差唔多。空間因為都係一樣嘅。嗱呢度就完全冇改動過，就呢度加咗個梳妝台啫，其他就冇變動。即係兩間嘅一個面積咧都係一樣嘅，176方。係啦。咁啊而家咧佢我哋而家樓王單位咧就9座啦，呢邊而家推分嘅嚇。咁我哋而家均價咧大概都係。坐啦，冇係啊，嚟到。我唔係，我嗰時嚟咗嘅時候就已經坐喺度啦。總價咧嗱，佢8500蚊到嘅一個單價，咁就無批。總嘅買大概就150萬左右，咁你高層啲可能去得9字頭，咁就差唔多86萬，佢多翻10萬8萬出嚟嘅。咁而家我哋個樓層咧就係27樓，佢最高係30層嘅。咁啊樓層方面咧，而家係有得選擇。咁如果大家咧係睇緊啲城區又好咧，或者邊度啲大平層都好咧，不妨可以睇一睇。佢呢度咧就勝在嘅價錢平，係即係性價比超高。佢其實呢邊嘅話，其實就主要打性價比。其實離我哋市區嘅話，其實都唔遠。我哋嗰陣開東區呢邊過嚟，亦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係啊，17、18分鐘到咯。其實佢配套嘅話，享受翻東區嗰邊嘅配套。最近就西區，先喺西區咯，西區東區嗰邊咯。係啦，咁加上佢自己樓下本身沙溪呢度人多，同埋啲企業都比較多，所以佢嘅一個商業嘅商鋪方面都係 OK 嘅。即係你平時咧飲食咧啲宵夜或者咩咧，你唔一定話去啲商場噶嘛，樓下可以解決得到。當然佢自己有個商場，好似起咗3層啦，佢又交翻俾政府，但唔知幾時可以投入使用。係啊，嗱，佢到時候樓下嗰係個2000方嘅新鮮超市嘅。包括咧，佢而家有間叫咩酒店咧？亞朵酒店，亞朵酒店都喺嗰度。KFC 嚇都係入住，即係個招牌已經出咗嚟，但係幾時開咧就係應該都差唔多啦嚇。咁就唔會話會太耐時間啦，因為而家係我立面依家裝修緊㗎啦。係啊，咁啊呢度樓咧就無批就現樓㗎啦。咁啊如果係細戶型咧，我哋之前啲死兄弟拍嗰啲咧就可能要遲多幾個月嚟裝修嗰啲嘅話嚇。咁細面積咧就經濟啲啦，就8000零蚊就有裝修。呢個咧就無批啦。咁啊睇翻大家做一個對比，因為佢戶型方面咧就我覺得都係有一個你自己改善嘅空間，因為你始終係無批㗎嘛。係。包括洗手間嘅佈置啊，好呢個廳嘅設計嚇，你中意點樣玩都得嚇。所以咁樣唔壓低，冇咁大嘅壓力。
即係我哋可以享受翻豪宅個 feel，但係又唔需要豪宅咁大家啦。冇錯啦。係啊。如果喺市區嗰邊嘅話，你基本咁大嘅話，你要去到200起啦。要啊，肯定要嘅。所以其實就我哋追求性價比嘅話，同埋我哋嘅空間，即係我哋嘅錢包空間冇咁大。就呢邊嘅話，我覺得非常之合適咯，可以俾人哋豪宅嘅感覺係嘛，豪宅嘅享受。OK， 咁啊，我哋樓咧就睇到呢度啦。我哋跟住落咧帶大家就睇睇我哋嘅隔離一個商場咧，就金方廣場係最大同埋最近嘅。我哋嘅直通巴嗰度啊，即係永東巴士。點樣翻香港咯？係嗰度係最近㗎啦。咁睇下需要幾遠時間啦嚇，咁啊俾大家實地睇睇。OK，咁翻我哋鏡頭 ，Let's go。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項目啦，我拍下外立面俾大家睇下嚇。嗱，而家咧我哋就4點13分出發，4點13分出發，過去咧就2點5公里，頭先導航睇咗下，應該係7分鐘左右嘅，睇下20分到唔到嚇，差唔多。咁門前呢一條路咧就係寶珠中路啦，後邊就係寶珠西啊，咁再往前邊咧就係寶珠東路嘅，咁再上翻去就往翻西區嗰邊方向嘅。嗱，過多個紅綠燈咧就已經到西區啦，咁所以咧嗱，我哋頭先先開咗3分鐘啊，所以你話雖然佢係屬於沙溪一個鎮嘅，其實同西區係冇咩好大嘅差別嘅。前面紅綠燈一過就已經到咗啦，就已經係西區啦。其實係3分鐘到，我哋嗰先過嚟3、4分鐘到。個商場就喺個紅綠燈右手邊見到嘛，白色嘅一個玻璃幕牆嗰度就係嘅。哦，見到。咁入邊都幾旺下嘅，因為呢度人係好足㗎，啊 KFC 啊，一啲即係品牌啲餐飲喺入邊都全部有晒嘅，睇戲都有嘅。呢邊個氛圍嘅話已經好成熟啦，你睇嘛？呢啲基本上要往啲樓嘅話都已經收晒啦。係啦，啱啱好20分啊，真係7分鐘啊，真啱啱好。而家4點20分係7分鐘到，跟住我哋揸多3分鐘嘅車咧，就已經可以去翻坐永東嘅直通巴啦。同樣呢條路啊，同樣係呢條路上去。其實佢區域劃分咗，但係我覺得佢哋嘅配套所有嘢其實都埋一齊嘅，可以一齊用嘅。就好似我哋之前睇坦洲樓一樣嘅，用咁嘅多數都係珠海嘅配套。咁所以點解珠海人啊或者係好多啲港澳朋友都買坦洲咧，就係咁嘅道理啦。用嗰啲配套咧，生活配套一樣嘅，但係咧價錢就平咗一半有多啊！呢啲咪叫做識得性價比咯嚇。係咯，啲咪精明嘅消費者咯，係嘛？你慳翻啲錢做咩唔好啊？4點22分 ，OK， 我哋呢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嘅上落站，就喺呢度啦。2分鐘嗱，係啦，冇錯就喺呢度啦。咁呢度咧，佢嘅一個費用咧就100蚊嘅。咁就朝早咧最早係6點半就有車㗎啦，到晚黑係9點10分左右嚇，我睇到係。咁咧就半個鐘頭咧就一班車咁樣嘅。咁大家知道啦嚇，咁可以坐架車仔過嚟咧，大概9分鐘，咁票價應該係11蚊到嚇，坐過嚟呢度。咁翻香港直通巴就100蚊，其實都好方便㗎，我覺得。哦，係喎，嗱，行到呢度咧，同大家講講嚇，沙溪除咗我哋頭先睇嘅金溪龍澤啦，咁我哋對面咧，我哋上次都了解過呢個樓盤都超高性價比嘅。係啊。咁呢個而家就買個關子，唔同大家講咩樓盤先嚇，大家如果有知道嘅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嚇。想知道嘅話，都可以留言俾我哋。係啊，呢個樓盤帶你去實地去睇佢。咁睇咗樓盤啦，同埋咧就分享就係而家樓盤嚟翻商場嚇，咁嚟翻坐直通巴喺邊度坐，同埋幾長嘅時間，咩費用大家都清楚啦。咁如果係有啲唔係好明白嘅，咁就歡迎大家私信我哋啦嚇，就可以評論區留言俾我哋嚇。OK，咁我哋今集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好嘛？咁期待大家留言俾我哋。OK，咁我哋今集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好， OK， 好，下次再見啦，拜拜。